呢度同大家咧討論呢一個咧好簡單嘅數學概念啊。其實最早我見到呢啲題目咧係小三嘅題目已經有啦。咁呢個題目咧就係譬如話20嘅1/4係乜嘢？嗱，呢個題目咧好簡單，小三嘅題目嚟嘅。咁但係咧你會發覺有啲小四嘅，或甚至乎小五嘅同學都未必識得去計，或者佢會要諗一啲方法先計到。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呢個原因係因為好多同學咧忘記咗其實分數係啲乜嘢。分數咧其實係講緊咧就係一樣嘢啦，或者一個數字啦。跟住咧，按住佢講話幾多份，譬如話4份係咪？4份就係平均分咗4份，平均分咗4份之後咧，佢話1/4，即係平均分咗4份之後嘅1份，咁就叫做1/4啦。咁而家咧，我哋知道咧，佢係話20嘅1/4啊嘛。換句話講，我哋即係話將20去分為4份，20分為4份咧，每一份咧就係5啦。20分為4份咧，每一份就係5啦。咁所以咧，20嘅1/4咧，自然就係5啦。亦都簡單啲嚟講，20嘅1/4咧就係20除以4等於5啦。如此類推咧，如果係我哋講話20嘅1/5啦，20嘅1/5就係20除以5啦，等於4。20嘅1/2咧就係20除以2等於10啦。如此類推，用翻最基本嘅分數嘅概念去理解就得噶啦。